歡迎光臨碌插造型，呢邊請啊水魚。我想問下你哋呢度剪個頭咧，要俾你哋坤幾多錢啊？哦，我哋呢邊咧有設計師、首席設計師、店長同埋總監嘅，咁水平咧係完全一樣嘅，但係價錢爭好遠嘅噃。你想要邊位老師嚟老點你咧？揾個最平就得啦，反正你哋剪得都好難睇嘅。肯定㗎啦，我哋洗個頭先啊。唔使得唔得咧？哦，其實唔使都得嘅，咁但係我會同你講要洗咗先可以剪嘅，咁樣我先可以賺多你一個洗頭嘅項目錢㗎嘛。有咩洗頭水咧？哦，我哋呢度啲洗頭水咧，全部都一樣嘅，但係咧，我會同你講，你啲髮質好差，一定要用貴嘅。想點剪咧？我想剪同家價同款髮型喎。哦，因為你整體個氣質咧係偏撈嘅，而你個面型咧又係偏樣衰嘅，咁所以咧呢個髮型係唔啱你嘅。咁當然啦，最主要係呢個髮型我唔識做。咁你諗住點坤我咧？哦，咁你放心，喺昆人呢一塊咧，我未曾失過手嘅。首先我會叫你燙髮染髮，然後再做個負離子角油。總之冇2萬蚊咧，你係走唔出呢個門口嘅。得唔得？呢個2萬蚊嘅髮型係咪好超值咧？